脊柱側彎，脊柱側彎完未啊？我又點算啊？瞓硬床會唔會好返㗎？keep 住做瑜伽、重訓、普拉提，係咪應該會越嚟越好呢？後邊嗰個人真係好似諗通咗啲嘢喎。因為1連6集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已經播咗5集啦，佢都有睇，我諗佢應該冇咁迷㗎啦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密切留意最後一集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。同樣咧，我哋會喺 E2Care 康程式YouTube 頻道嗰度播放嘅喎，千祈唔好錯過。最尾一集咧，我哋會講到脊柱側彎患者嘅生活小貼士。所以咧，大家記得要收睇即將播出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啊！